我係骨二代，由細到大都喺醫館長大嘅。咁我覺得以前成日喺個醫館度好似一個辦公室啊，或者一個工作嘅地方，所以我想將個診所而家轉做一啲遊樂場啊，開心啲嘅地方，咁對啲病人又有啲幫助。我個女平時又可以落嚟玩。呢個鐵打醫館用粉紅色同骷髏骨頭為主啦，粉紅色就係我個女中意嘅顏色啦，骷髏骨頭就係鐵打我哋醫筋骨嘅主要嘅標誌啦。如果入嚟唔係睇症，入嚟打卡嘅，我都好歡迎，因為我覺得多謝去欣賞我嘅設計啊，或者裝修嘅。呢度有一半嘅設計啦、裝飾啦，阿女佢都有份參與嘅。咁我同佢一齊合作啊，一齊貼貼紙啊、油顏色啊、黐下公仔嗰啲都會一齊做嘅。好啦，你幫我搣，我黐上面。係咪到你啦？交換啦！當然做單親爸爸或者單親家庭嘅時候，一個人要做兩份嘅兼顧嘅時候，就會比較辛苦啲啦。因為每日工作13個小時，咁所以就係下鋪上居，將屋企同埋鋪頭嘅嘢2合一啦。咁就可以一邊工作一邊照顧阿女啦。我哋可以將工作、家庭融喺一齊，同一時間同步處理兩樣嘢，咁先可以雙倍時間完成我每日要做嘅事情啦。所以就會揀下鋪上居去生活。呢個鐵打館咧，全部都係我設計嘅。咁啊，第一啦，呢個門啦，咁上面有頸肩爪手腕腰寬膝拐咁啊，好似啲汽水機咁，撳咗個價錢就推門入嚟啦。咁就跟住一路去到呢個衣手絲啦，衣手絲由1數到10，都係我自己作啊，我自己設計，我自己走去訂嘅。你見到呢度好多設計啦，咁當然設計個概念就源自我去設計出嚟啦，但係我又唔識畫畫喎，咁所以呢度嘅畫嗰啲咧就係我設計咗之後，叫朋友幫我去畫㗎啦。呢度所有嘅嘢都係粉紅色啦，咁就因為我女中意粉紅色，咁啊所以我而家用緊嘅工具啦，你見到所有嘅凳啊、配件啊，都係以粉紅色做主題為主啦。呢個粉紅色嘅按摩器又幫啲病人鬆筋啦，主要咁就我覺得要用粉紅色嘅嘢，每日開工先會精神啲嘅。我感覺佢好有愛心啊，好有愛心，因為個女中意有佢中意嘛，一個好嘅父親嚟。而家佢對病人都關心嘅，佢每一次睇到問佢進展如何啊，要點樣保養自己咁樣。嗱，上面呢種就燒咗好多啦，剩翻依度嗰嚿啫，你主要集中整呢嚿就得啦。好。係啦，咁今日起碼行到啲好啲咯。係啊，進展幾好。呢度問完可以問咗橙色，問完橙色我再捽橙，跟住先到藍嘅好似。係嗰部機嘅顏色係咪？唔係，佢坐嗰張凳嘅顏色。係啦，茶餐廳可能會用數字嚟做台號，咁呢度唔夠10張凳，咁我哋用顏色，咁啊啲凳又會繽紛啲，同埋我同佢溝通嘅時候就會比較清晰啲。我哋做社區嘅醫館咁，我哋大部分有一半嘅病人都係街坊嚟嘅，咁都幾多病人嘅，同埋你要醫生又要細心啦，同埋如果你可以叻啲嘅，你就一眼關七，就睇晒唔同嘅病人嘅面色啦，真係或者佢突然間有啲唔舒服，我哋都要即刻知道咁啊，所以呢個係幾十年訓練翻嚟嘅功力啦。其實我哋中醫或者好多醫生都已經唔同嘅改革，咁好似中醫咁啦，我而家睇中醫嘅大部分嘅診所都用一啲沖劑啊，咁我哋鐵打咁耐都冇人改革過，都係好似好傳統入到去暗暗沉沉，捽一捽，即係冇乜改進過啊。咁所以我呢度好多設計啦，咁喺敷料上面咧，我哋會加咗啲 icon 啊、公仔啊，或者一啲溫馨嘅字句啊，痛少啲啊，行少啲啊，或者一啲特別嘅卡通公仔，等啲病人開心啲，令到佢可以打卡啊。喺疫情期間，我哋設計咗一啲外賣藥包，方便啲病人嚟一次睇鐵打嘅時候，
就買幾服藥翻去俾佢哋翻去再自己敷嘅。